好，大家好啦，咁就最近就買咗個新電話啦，因為就舊嗰個啲 SIM 卡槽有啲問題，同埋部機好似彎彎地咁啦，咁啊驚佢就嚟壞啦，咁就買咗部 Samsung Galaxy A54 5G 翻嚟啊，開心啦！咁我應該揀咗黑色嘅，冇記錯。咁呢部機咧，咁啊8核心啦，行呢個 WiFi 6嘅。咁內置個 ROM 就256G啦，咁啊大過我舊嗰部 A71咧1倍到啦。咁就佢個電量就5000mAh 啦，咁就話有2個 SIM 卡槽嘅。咁就廢話少講啦，咁啊想試下打開佢睇下個盒裏邊有咩啦。咁啊，我準備買翻把戒刀同鉸剪翻嚟。你買翻把鉸剪翻嚟真嘅，自從爛咗之後，好，咁我攞個間尺戒住先啦，啲簡單嘢。好，戒得甩啩？呢邊爭啲，未戒晒。好，戒晒。預備1、2、3開啊！喂，一開黐咗上邊個 menu 個頂度，咁啊冇嘢嘅。咁我估佢裏邊應該有支針啦，係 喺度啊，有支針啦，跟住有啲應該 menu 啊插電線喺裏邊嘅。好，插電線啦，Type C 做 Type C 插電線。有冇 headset 咧？得 menu 嘅冇啦。依家連嗰個耳機都唔送，即係得支針俾你嘅啫。咁就電話真身啦，呢度啲附件應該冇乜，大家都冇乜興趣睇，係咯，頂開係吉嘅。依家越送越貧窮啲嘢，慳成本。OK，佢插電線唔拎出嚟知啊。好，呢個唔理啦呢部。好 ，Samsung A54真身未買好，咁就3個鏡頭啦，閃光燈。咁就個入卡位就喺個頂嘅，咁就話 IP67嘅防水防塵度啦，插電位、開關掣同埋呢個 volume up down 就係右邊嘅，咁啊左邊清一色冇嘢嘅。咁啊，以前 A71咧就喺側邊嘅，咁呢家喺頂啦。好，揾翻支針出嚟咧，篤開個頂俾大家睇下。好，篤開咗。好，咁啊，個 SIM 卡插法就係上同下啦，同以前唔同啦。咁就個 SIM 卡2位就要插micro SD 卡啦。咁就好插住先卡先唔理啦。咁啊兩個槽都 support 5G 嘅。咁啊有啲機咧就4至1 5G 嘅。咁就好啱咪靚到先先。要 SIM1、SIM2。如果 SIM2咧個 SIM 卡就應該又係嗰啲衰嘢啦，為咗就嗰個 SD 卡嘅設計咧，個 SIM 卡咧就要打洞擺嘅。好，哇！好軟熟啊！呢個位爭啲覺得好似撳爛咗咁。好，咁啊撳到佢啦。好，咁就
搞我揾翻張另外一個 SIM 卡先。另外有張 SIM 卡插咗喺個 LG G4嘅手機度，咁大家好耐冇聽過呢款手機。OK， 好，攞翻個 SIM 卡出嚟玩下先。OK， 好啦，SIM 卡一就咁樣打直插嘅，好啦，我試下插落去開機啦。應該 SIM 卡二應該反轉嘅，咁你 SIM 卡一應該喺上邊嘅。好，入咗啦。咁我就拉開個扣啦。雖然我未買嗰個保護殼，家揾日出去買埋啦。哦，呢度好。咁頭先大家見到啦，咁佢呢部機咧就冇個3.5mm 嘅 headset 插㗎啦。咁就好試下開機先啊。好，側邊。好，開咗啦。好，對翻照先，因為見唔到 Samsung 嗰個字。得得，好啦，咁我開始 set up 啦，咁就要全部 accept 晒啦。咁就 Galaxy 啦，咁我可以掃 QR code 過嘢啦。好，有我部舊機啦。好，開咗相機掃佢啦。好，咁就要求sign in啦，連接緊。好，咁啊要求你打密碼嘅，咁啊請在舊操字再操作啦，寫住。OK， 咁啊要入翻開機密碼嘅。好，咁就設定緊啦。咁我設定翻我嗰個 WiFi 啦，正在設定緊我個 WiFi 啦。我卡試下 zoom 近啲。咁就個程序需要幾分鐘嘅，zoom 過嚟俾大家睇下啦。OK， 咁就檢查緊資料嘅。正在取得帳戶資料。好 ，OK。咁下次拍呢個手機嘅 set up 嗰陣咧，真係要咧
喺嗰個頂度咧，直接過落去啦。咁啊問我係咪直接複製資料啦？咁啊撳繼續啦，跟住要揾佢啦，無線傳輸跟住喺個舊機嗰度咧，因為個 Smart Strip 嗰個function啊，三星都係要揾佢啦，係啊，咁啊過緊啦，好見近啲俾大家睇下。咁啊呢個function同 iPhone 喺某一代開始咧，新舊機拍埋一齊咧，掃完嗰個 QR code 咧，過嘢咧，即係異曲同工之妙啦，都係。咁就唔知有冇電啊？部新機仲有52% 電嘅，所以應該夠過。依家掃描緊啦，咁就見到啊，佢將全部內容啦，有42.27G 啦。咁啊，如果淨係空話其他啲咧，就1分鐘啦。咁我唔理啦，揀全部啦，包括 Line 同 WhatsApp 啦。保持前幕開啟一部舊機，掌要撳。咁個新機就依家開始傳送資料嘅。咁就碌緊啦。咁我就可能要揾個電線插住佢，俾住電啦，費事陣間個掛冇電嘅。咁我插好轉頭會繼續拍嘅。咁好啦，等咗其實都超過半個鐘，咁就未過完嘅。咁啊喺畫面上邊咧，大家見到應該嘅預計仲剩翻3分鐘啦。咁就做咗超過96%啦。咁就就好心急咁等緊啦。咁啊睇下佢點樣嘅。咁啊，仲有2分鐘啦。咁啊，仲有3%，咁就見到咁樣過住兩部機過住啦。咁頭先我開機應該係52% 嘅，依家就差62% 啦。咁就要睇翻啲時間，我估未夠1個鐘咁樣開住過啦。成個 screen 冇熄過都係差咗10% 左右咯，同埋我呢條線咧唔係差得好快嘅，因為呢條線好似比較長，都唔知1.2定2 米嚟，應該1.2嚟呢條，都一條好長嘅線嚟，唔係嗰啲QC 3.0快速叉嗰啲電啦。好，仲有1分鐘，咁啊要等埋佢多一陣喺度，咁就要再等多陣啦。仲有1分鐘，咁睇到呢個Google Play Podcast 個時間咧12:36啦。咁呢家係下晝1:18啦。咁應該40分鐘嘅超過已經，應該差唔多完啦，仲加1%。希望唔係好似 iPhone 咁咧，無啦啦會 fail 啦。
咁啊有電話嚟啊，希望唔會斷到線啦。因為最驚就係個電話無啦啦有人打電話嚟咁啊，頂斷咗條線嘅。好，咁啊，好在冇斷到啦，全部完成，咁啊非常之好嘅。咁呢個要整理呢個傳輸數據啦，咁啊仲有要多幾個字嘅。咁我等佢整理完之後咧，就會繼續拍埋其他部分啦。咁就轉頭會再見嘅。好，咁好啦。其實啲資料雖然未整理完啦，咁就都想睇下啲情況啦。咁好啦，咁我就頭先應該一路有影住嗰個過機嘅情況啦，咁就入去睇翻啦。咁啊連接啦，咁佢就過咗個 WiFi 資料啦。咁藍牙咧，佢就揾到我呢個藍牙 headset 嘅應該。好 ，OK， 揾到個資料。睇下會唔會即係自動連接翻啦？咁就連接啦。咁就可以撳翻落去對嘅。咁有隻錶啦。好。依家就 download 緊嗰個藍牙 headset 個 manager 啦。咁啊，繼續啦。咁我設定完成咗啦。OK。好啦。咁就睇下隻錶點搞啦。好啦，咁啊 yes 啦，確認啦，咁啊配對到啦。咁啊會 delete 晒隻錶啲資料，冇辦法。如果唔重設，我唔知點啊。確定，焗住要咧重設。所以咧，你隻錶咧，如果咁樣換手機咧，要小心啲啦 Samsung 呢啲。不過我隻錶就裏邊應該冇乜嘢嘅，應該又冇八達通啊，又冇成嘅 eSIM 咩都冇着嘅，純粹係咧駁住咗部舊電話咧，見到啲 WhatsApp message 啊成嗰啲咯。咁就隻錶就冇計啦，一對第二個電話就要成隻錶 reset 咗，先至再做。好在我應該連嗰個 Samsung Pay 都冇裝到隻錶度，所以變咗佢係咪要 reset 我又唔係好介意咯。
因為我 reset 咗隻錶啦，咁依家就要等一陣咧，佢先至可以堆翻隻錶啦。好啦，咁就即係錶就 reset 咗啦。咁就重新掃啦，佢會見到錶咩 model 啦。好，確認啦，跟住要揾佢啦。咁就同意啦。咁我要再對嗰隻錶啦。好啦，繼續。好啦，咁就對到啦。好啦，連線失敗咗，再連接過要。OK。
好啦，咁我要繼續啦，咁就要打密碼啦。好啊，好啦，咁啊繼續啦。咁啊安裝埋先，冇所謂。略過。好啦，依家再對過一次隻錶啦，要。好，咁啊 ready 到啦，終於到。第一次唔知撳錯啲咩啦，咁啊對唔到隻錶咯。好，開始咗。OK，我唔記得之前用咩，我唔記得之前用咩錶面。好，咁就同意確定。好啦，好啦，咁啊拉返入去啦，可以。好啦，咁就隻錶係咁要 Q call。好，唔知 download 晒未咧啲 Apps。OK， 咁啊隻錶就應該搞咗啦。好啦，正在整理傳輸數據嗰一欄咧，咁啊爭咗2分鐘先做完嘅，咁啊要等佢一陣啦。如果等佢做完之後咧，就轉頭就試下搞翻下部機，平時打嗰啲 game 啊。咁就趁依家咧，就睇下呢部機啦。
咁啊要 CNFC 冇辦法，咁就攞張罷工啦，確定好啦，咁就 Samsung shop。好，呢個抌翻入去 Samsung 呢度啦。好啦，好啦，抌晒入去 Samsung 呢度裏邊啦。應該仲整理緊啦，仲有1分鐘。咁咧，睇下有啲咩揀啦。咁就有 WiFi 啦，教聲音啦、藍牙啦、自己 Shift 啦、飛行模式啦。咁就有電筒啦，咁啊試下着下啦。咁就有慳電模式啦，着到流動數據第一版。咁第2版啦，咁有 Hotspot 啦，跟住套 QR code 啦，護眼模式我着咗啦。咁我有個 Smart View 啦。咁咧，咁我應該有個 Wireless Display 長期着住可以做嘅。好。咁我同之前 A71一樣啦，都係有得就咁用 Smart View 咧 Wireless Display 啦，咁啊會多咗呢個 icon。咁啊拳啊就咁中拳就 OK 啦。佢而家安裝翻我嗰100幾個程式嘅，係啊。咁佢 transfer 完之後啦，就見到依家部機嘅狀態有咁多嘢啦。個 Galaxy Wearable 就佢過唔到啦，所以頭先我隻錶要由頭對過啦。咁就有Do Not Disturb 嗰啲模式啦，有 NFC 啦，有 Always On Display 啦，有得 capture 啦，跟住有得capture 畫面啦。其實可以唔使話有 display 喺電腦錄嘅，可以撳呢個錄影分層，然之後錄影住電話做嘅動作嘅。不過我就通常好少用啦。咁就我 iPhone 都有呢個分層。唔止 Samsung 呢啲手機，不過我哋係唔用，咁就要等佢啲程式搞啦。因為我先開翻 YouTube 啦，咁就 OK 啦，都暢順嘅。好啦，咁就由於啲 Apps 未搞掂啦，咁就我試唔到打機嗰個暢順度啦。咁我呢家可能試下開埋個相機咯。好啦，好啦，大家就可以睇到佢zoom 啲細緻度啦。好啦，咁個對焦咧，佢就一般啦。譬如影片啦，影片冇啊，因為我未插 SD 卡，我插咗2張 SIM 卡落去，所以要錄落手機，我唔搞佢字啦。咁即佢譬如2倍啦。啲操作都可以啦，咁就圖片啦，咁就同我之前嗰部 A71都一樣嘅，啲用法都類似嘅，咁我識影相就冇咁困難啦。
咁就我可能今日呢條片就拍到呢度先啦。如果中意我條片嘅就俾 like 啦。如果有咩意見就留言啦。係，再見，拜拜。